咁乾淨企理嘅園林，你中唔中意呢？Raymond之前一直都帶大家去睇翻啲戶型呢，都未點帶大家去玩過一啲設施嘅。OK， 咁咧，如果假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下次咧我哋過嚟玩下瀡滑梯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嗱，咁今日咧就跟啲朋友嘅要求咧，帶大家睇翻一個3房向海景嘅，因為上一期個單位佢話貴喎。OK， 唔緊要，我哋今日帶大家睇翻一個二線海景，亦都係望翻好多海面嘅。咁但係咧，勝在個價位夠平，46萬有交易，84方，為咗單價5500蚊一個方嘅。咁呢個戶型到底係點呢？我哋上去現場了解下先啊！娶妻係求淑婦，買樓係求乾淨。咁呢一間屋咧就業主自用嘅，見門口啲單車位咧就知道啦。基本上屋企都有幾個小朋友咁嘅，地磚都當初買咗，可能有啲地方需要自己再執。但係咧依家可能時勢唔好啦，好多業主咧就基本上都係變賣啲資產嚟解決眼前自己生意上嘅困難。有戶門口咧亦都有呢個熱水爐嘅，戶型咧同上一期睇嘅單位係一模一樣。都係屬於一個3房設計，入戶門口咧就正一個廚房位啊，拖鞋都咁多對，睇下自己屋企有幾多個小朋友。咁呢間屋咧就勝在佢係價錢平，夠企理。咁屋企呢邊嘅設計咧就係用紅木家具為主嘅，但牆身就好企理，亦都冇開裂啊，保養都比較新淨噶啦。業主咧應該都比較中意睇啲 video 大片嘅，咁啊有個前置嘅大喇叭，同埋後邊有個環繞聲音嘅。呢間單位咧，亦都係一線望海，但係咧就相對上一期嘅單位嚟講咧，略就差少少，係喺2線嘅海位，但係咧正面亦都冇遮擋嘅，洗衣機全部亦都匹配咗噶啦。睇下房間嘅戶型先嚇。咁呢間單位咧，基本上睇翻咧都有啲生活氣息嚇，梳妝台啦、張床啦，而且做埋一個防蚊紗嘅，咁基本上日常咧就可以過嚟度假嗰陣咧，亦都唔使話驚住小朋友俾蚊咬嘅。咁啊，洗手間嘅位置咧就好方正企理啦，而且咧佢呢個櫃咧亦都冇變形，應該都住咗一段時間。但係咧睇翻乾淨程度嚟講翻咧，呢個業主咧都係一個比較細緻嘅人嚟嘅。呢間細房咧亦都做翻一個細床位啦，呢張床就1.2米嘅，就比較窄啲。咁啊，主人房嘅位置咧亦都有個辦公嘅台啦。同埋咧呢張床就簡潔啲，紅木嘅床褥再加埋啲木紋式嘅衣櫃，基本上呢個業主咧都相對嚟講會間唔中上嚟度下假咁啊，做咗張搖搖椅亦都睇翻出邊個景觀位都 OK 嘅。呢間單位咧呢度有少少開裂，到時自己再執佢啦問題唔係好大。呢間單位咧勝在嗰個價錢咧都算比較人性化，圍到5500蚊都唔使亦都係睇翻成個海景嘅 view 嘅。整體嘅效果就係咁啦，有冇興趣呢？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，或者聯繫我大陸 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諮詢了解。關注Raymond，了解最新資訊。下期見，拜拜。了解咗咁多，點個關注先嚟。